我每次化身呢個妝都會聯想到張柏芝，眉清目秀，簡單。我都見到好多其他博主做仿妝，亦都好似，但我唔係要呢啲。我化妝我想似自己，但係想有張柏芝嗰種氣質。咁點呢？咁點做出嚟呢？好簡單，就係要把握呢幾個重點，跟住我一齊化啦。事不宜遲，化咗底妝先。眼底搽偏橙色遮瑕，偏紅嘅地方搽綠色遮瑕，提亮嘅地方搽黃色遮瑕。冇錯，就係搽咁少就夠，咁樣先至用妝用得靚。上完遮瑕，用大少少嘅手引開，利用速度同熱力溶化，將遮瑕推入每一個細紋同毛孔。眉毛跟翻自己嘅眉形畫一個框架，眉尾深色，眉頭淺色做一個漸變，用眉掃剩翻低嘅顏色推落鼻梁做鼻影，係咪好自然呢？個妝完全冇違和感。嚟到我哋戲肉重點啦，睫毛一定要根分明。首先我哋夾咗睫毛先，我最中意嘅睫毛夾今朝俾我夾爛咗啊！咁唯有用我舊嘅一個睫毛夾啦，只不過眼頭眼尾冇咁仔細。第二步，睫毛防水儀一定要有。今日我哋用呢支有纖維嘅，想睇落去冇曱甴腳，擦睫毛打低就要左右搖晃睫毛掃，重點要將所有纖維打直嘅，唔要打橫瞓低。目的就要同自身睫毛融為一體。第三步，用睫毛電熱棒將頭先唔聽話嘅纖維梳翻順滑，呢個步驟會令到睫毛更加翹。嚟到眼妝最後一步啦，而家好興嘅呢支睫毛膏真係一個重大發明啊！根分明之餘，仲可以上面畫埋內眼線，哇！真係好持久，好勁，就算真係溶妝都唔會紅貓眼。哇！化完睫毛好多，終於都見得下人啦。條眉都仲係有啲生牙，畫少少野生眉先。搽埋我最中意嘅胭脂同唇膏先。最後，我選擇唔用定妝粉，上少少高光就得啦。我發現乾粉用得越少，溶妝呢都唔容易棘粉。呢個咁薄透嘅妝係咪好煥然一新呢？呢個咁簡單嘅眼妝，化幾次就熟手噶啦。記唔記得？記住關注我啊！